沙瓦利卡，咁今次咧就一次過咧介紹4間潑水節推介嘅泰國餐廳啦，等大家咧喺潑水節當日咧都有多一個選擇喎。第一間咧就嚟到位於九龍城嘅小曼谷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嘅特色燒豬手啦。咁因為咧佢哋咧係用咗花椒啦、八角啦、冰糖啦同埋泰蒜等等咧去醃過嘢嘅，跟住咧就再燜佢幾個鐘啦，再炸到佢表面咧脆身喎。咁所以咧食落去嘅口感咧係非常之脆口啦，而且咧佢嘅肉質咧係非常之腍身嘅，就連咧豬手入邊嗰啲膠質咧都煮得非常之腍身，正啊！而呢一個咧就係我之前跟呢一度嘅泰國師傅咧都有學過嘅明爐香檸汁蒸桂花魚啦。咁我之前都有講過啦，咁用桂花魚咧食落去嘅口感咧係滑身好多啦，而且咧佢哋個酸辣汁咧係用新鮮嘅青檸汁去調製嘅。咁所以咧食落去咧係特別醒胃嘅。第二間咧都係位於九龍城嘅，今次咧就嚟到昌發泰國粉麵屋啦。咁呢一個咧就係青木瓜沙律啦，咁啊最適合咧比較悶熱嘅天氣去食噶。咁啊因為佢係酸酸地啦、辣辣地，係非常之醒胃嘅。而且咧呢一個沙律咧仲加入咗炒過嘅花生碎啦，同埋泰國嘅蝦米啊，咁所以咧食落去嘅時候咧係非常之香口嘅喎。而呢一個呢，就係泰式燒豬頸肉啦，咁因為呢，佢個外層呢係有燒過啦，咁所以呢，食嘅時候呢都係有啲脆口嘅，同埋呢，佢啲豬頸肉呢係有經過醃製過嘅關係啦，咁所以呢，就咁食佢啲豬頸肉呢都已經係非常之好食，同埋佢嘅肉質呢都係非常之軟啦，而且係唔乾身嘅喎。當然啦，仲要點埋佢啲秘製嘅辣汁呢，就更加惹味啦。而呢一個呢，就係我之前跟佢哋嘅泰國師傅都有學過嘅椰青青咖喱海鮮啦，咁佢裏面呢，有蝦啦、魷魚啦、青口，而且呢，仲有煮得非常之腍嘅椰青肉啊。咁我之前都有講過啦，咁佢哋嘅青咖喱呢個椰汁味係比較重啦，而且呢都帶有少少辣嘅。咁不過呢，我覺得呢，食完呢個之後呢，真係唔好嘥個汁啊，再配合埋呢一個嘅蒜蓉包一齊食呢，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相信大家咧都知道佢哋嘅河粉咧都非常之出名嘅，咁呢一個咧就係豬雜湯河啦，咁裏邊有泰式嘅燒肉啦、豬脷啦、豬腸啦、豬紅啦、豬潤啦、豆卜同埋滷蛋嘅，再配上埋粗身嘅河粉去一齊食噶。呢一個咧就係油旋河啦，咁佢入邊有豬肉啦、豬潤啦、泰式嘅豬肉丸啦，當然唔少得嘅就有金不換同埋芽菜嘅，咁呢個咧就要配上金邊粉一齊去食嘅。佢係出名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粉麵嘅湯底啊，因為咧佢哋嘅粉麵湯底咧係用咗花椒啦、八角啦、豬骨啦、芫茜頭啦等等多種嘅泰國香料去熬製啦，而且咧仲加入咗少少嘅豬血咧，就令到成個湯咧更加濃郁、更加鮮甜嘅。第三間咧繼續都係位於九龍城嘅，今次咧就嚟到金泰美食啦。咁相信咧大家都知道佢哋嘅串燒咧係非常之出名嘅。咁因為咧佢哋嘅串燒咧係可以自由配搭啦，咁所以咧今次咧就嗌咗最基本嘅牛肉啦、雞肉啦、豬肉啦同埋雞全翼嘅。咁整體嚟講咧，佢哋嘅串燒咧都係非常之多肉汁啦，一啲都唔乾嘅。當然唔少得嘅咧就要點埋佢哋3種唔同嘅秘製醬汁啦。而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佢哋嘅沙爹口味啦。而呢一個呢，就係泰式辣椒高炒聖子咧，咁我之前咧都有跟佢哋嘅泰國師傅學整過啦，咁佢係一道非常之惹味嘅泰式小炒嚟嘅，而且都有少少辣噶嚇。咁啊，大家眼前見到嗰啲呢，真係唔係發夢啊！每一隻聖子呢，都係非常之大隻嘅，而且呢都炒得啱啱好啊，咁所以呢，食落去嘅時候呢，係非常之嫩滑噶。而呢一個呢，就係酸辣魚頭湯啦，咁其實咧呢一個湯呢，同冬陰功嗰個湯底材料呢係差唔多嘅啫，只不過咧呢一個湯呢，就冇加到椰漿落去啦，咁所以呢，飲落去嘅時候呢，就比較清一啲嘅。咁對於覺得冬陰功湯係太濃嘅朋友嚟講呢，其實呢個湯呢都值得一試㗎。嚟到第4間啦，今次呢，我哋去到銅鑼灣嘅拳王泰國餐廳啦。咁呢個小食拼盤最特別嘅地方呢，就係佢哋嘅魚餅啦，同埋蝦餅呢，都係用人手去打㗎。咁所以呢，食落去嘅時候呢，係特別彈牙啦。咁當中呢，有一款呢係比較少見到嘅呢，就係全素嘅春卷啊。
裡面有芋頭啦、紅蘿蔔啦、木耳啦、粉絲等等嘅喎，而且咧呢一個咧都係全人手去包㗎，所以咧都幾花時間嘅。之前咧我都有跟呢一度嘅泰國師傅咧學整過佢哋嘅海南雞啊，咁都有提過咧佢哋嘅海南雞咧都幾特別嘅。咁啊，除咗係用咗好多香料去浸雞之外咧，咁喺食之前咧都需要淋上佢哋自家製嘅冬瓜雞湯㗎。咁所以咧，佢哋嘅海南雞咧係特別濃味嘅。咁啊，值得一提啦，佢哋嗰個冬瓜雞湯咧係幾好飲嘅。唔知邊一間餐廳咧可以吸引到你哋啦，不妨咧喺呢一條片嘅右上角咧撳個 I 字話我知啦，又或者如果大家有啲咩好食嘅餐廳咧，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喎。今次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如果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嘅話，記得喺下面俾個 like 我啦。當然記得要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